大家見到車尾門係咪好熟面口呢？咁啊，呢部車呢，其實我哋講咗好多次，係咪？咁但係點解今日呢，我又會再嚟講呢？因為呢，佢已經變咗身啦，變咗做2.0。好啦，咁點解要去到轉咗做2.0嘅版本升級呢？最主要因為想改一改個生活方法啦，即係生活方式啦，同埋換一個主題。之前嘅1.0版本就係日本啦，而家2.0版本就係歐洲式、外國式嘅方法啦。兩者有咩最大分別呢？最大分別就係你入式咧就好多家居嘅元素啦，但係外國咧就好多係自然嘅元素，即係你眼見呢個環境啦，係啦，有好多自然嘅氣息嘅元素啦，多啲用竹嘅元素，多啲用木板嘅元素咯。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、介紹下你點樣做過一啲嘅新嘅 decoration？因為其實同年真係好唔同。做過好多包括地台啦，成個地台重新做過啦。呢排櫃大家以前可能見過舊嘅片嘅時候，呢排櫃係已經重新做過，全部拆晒。跟住燈做過啦，燈而家係可以遙控制嘅，可以遙控制嘅。有外國成日都會見到嘅星盤水喉。咁而家咧水喉咧就唔係直接排放式噶啦，已經係下面有儲水桶，即係同外國係一模一樣噶啦。跟住雪櫃就變咗燙出嚟式噶啦，唔係成個以前咁擺喺度啦。係啦，咁而家床嘅部分就係以全外國式係可以喺地下度瞓噶啦。係啦，地下瞓之餘仲要係好闊，係你哋冇見過咁闊嘅地台床嘅。同埋而家最大唔同，以前好多線，大家都可能見到留意到好多線，而家基本上你眼見望落去呢係冇咩線嘅，因為點解呢？所有 USB 頭都變成嵌入式啦，係啦，簡潔容易維修，冇咁多線，唔用掹咗佢搞掂。咁喺你整2.0版本之前啦，頭先你講到啲滲入式啊 K-Client，你用咗幾耐時間做 preparation？其實由1.0嘅時候已經研究緊2.0要發生啲咩事㗎，所以就基本上已經成個設計已經有晒廊喺度，只不過係開展嘅時間究竟係啲咩 timing 去做呢樣嘢咯。咁1.0版本同2.0版本日式同歐洲式啦，歐式啦，兩者喺你整嘅時候咧，邊個方式咧係比較難整啲咧？其實我諗係歐洲式會難整啲，因為你見到其實有好多係已經係現成嘅 product， 好似呢個工具箱咁，係一個真係重工業嘅工具箱啦。咁佢本身係工業用嘅，即係本身係工程界用嘅。咁我要係裝翻喺成套設計裏面，係有個難度啦。同埋第二個難度就係大家都知道，我以前中間係冇位噶嘛，完全拆走咗個位。咁因為新嘅2.0版本係要將中排位裝翻落去，然之後做一個可拆式嘅地台，連埋無縫地板嘅情況底下，所以咧最難就係中間啦。中間點樣可以做到佢係連貫前到後同一個同 level 地台啦，同埋中間要做無縫地板，點樣去接合嗰個問題啦？咁你點樣解決咧？其實都反反覆覆裝拆咗好多次，係啊，即係如果我話實際成個裝修格局咧，就1個月。架車拆到通乜都冇晒，1個月做翻呢個樣，真係就用足1個月嘅時間啦。咁中間當然中途就不停裝拆啦。咁要試下究竟喺正常運作情況底下，佢會唔會有雜聲啦？會唔會有其他維護或者保養上係有問題咁樣咯？好多朋友咧都會關心電啊，電嘅問題。咁你又點解決咧？而家其實電咧都係。我就繼續用翻以前嗰套系統，不過就升級咗個版本啦，係啦。咁而以前嘅系統係太陽能啦，咁你見到可能後面車充啦，或者行車充啦。咁而家就係其實大同小異，只不過佢嗰個電量同埋個控制系統 upgrade 咗，令到佢更加改善咗以前控制唔到佢個輸出嗰個問題。佢而家直情喺度控制，同埋太陽能再更加一個進步，就係話佢有個穩壓系統，自己嘅穩壓系統真係。你陰天嘅時候唔會話個產電量低得太過誇張。以前係陰天產電量可能近乎冇，但係而家陰天都有50%。咁犀利？係啊，係因為新嘅技術嘅問題。新嘅技術嚟嘅，係啦，因為而家咧其實坊間好多屋頂都裝咗太陽能系統啦。其實喺大型嘅太陽能系統咧有啲穩壓嘅電腦嘅，咁而家咧呢套系統都裝咗穩壓嘅電腦，咁令到佢嗰個充電效能再高翻出嚟咯。喺頭先你提到就係你即係歐式都比較困難啦。咁啲料嗰啲啦，係喺邊度買同埋
即係你其實件事買幾多錢？眼見上所有嘢整連埋，可能有啲嘢特別要喺內地訂做啦，或者係喺海外買翻嚟。我諗而家今次裝修大大話，因為你而家見到所有嘢都係全新嘅狀態，大大話應該2萬3萬蚊都冇走雞㗎啦，係啊。比起上次今次嘅裝修費用係貴咗定？貴咗好多，因為上一次其實好多係一啲 recycle 嘅物料，好多回收嘅物料。咁今次唔係啊，大部分都係全新嘅物料嚟嘅，係啊。另外嗰個就係水啦，頭先仲有升盤嘅，係咪落到去水箱嘅。對比以前係咪同樣嘅做法定還是係污水啊，或者點樣新嘅水啊點樣去搞？以前咧就係嗰個兜仔咧，就係我哋叫做直接排放水，即係其實你只可以倒一啲茶啊，一啲冇雜質嘅污水啦，唔係污水啦，灰水啦叫做。咁而家咧就唔係嘅，100% 係收晒喺個灰水桶裏面。因為而家係8公升嘅啫個灰水桶，咁就直接攞去倒咯，攞去一啲可能污水排放點啊，或者係一啲洗手間啊度倒咗佢咯。係啊，就唔會話直接排放啦，冇出呢個問題啦，即係唔會話有排污嘅問題啦。佢直情係會儲埋個污水嘅。咁驗車點做？其實驗車咧就係頭先都講啦，點解中牌要有翻凳，然之後中牌要可拆式咧，就係因為應付驗車啫。咁因為我只需要將中牌嗰組成組，你見到櫥櫃連地台一齊拎走，佢成套可以拆走嘅，拎走下面張凳反翻上嚟，咁佢就已經可以去驗車噶啦。咁因為後面咧其實好簡單啫，驗車非常簡單，車窗冇嘢遮擋，已經係冇問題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由車尾移到去車頭啦，亦都好超啦，呢個咁樣個家啦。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點解今次會有呢個咁樣嘅做法咧？即係啲台啊，好日式啊，擺晒出嚟啊。其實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大轉變啦，就係以前就係講究就話係車中泊一定要喺車裏面做晒所有嘢。咁而家講緊外國嘅我哋叫 van life 啦，一個可能真係以車為家嘅主題啦。咁嘅時候，佢個廚房係都係擺晒出嚟嘅，係啦，即係而家好似而家你眼見咁樣係擺晒出嚟嘅，係咁一嚟冇咗油煙嘅問題，二嚟可以更加享受嗰個生活咯。好啦，咁啊呢個就退到一個重點啦。你有個新窗咧2.0版本就為咗van life 啦，係。咁其實兩者最大分別可以同我哋或者廣大嘅觀眾可以介紹下。其實兩者最大嘅分別就係van life 咧就好着重喺對人嘅交流啦，因為其實佢唔係真係喺嗰個車裏面吃喝玩樂嘅，佢真係對人嘅所有嘅交流，即係可能我哋對下隔離啊，或者係對下其他嘅 party 嘅時候，佢俾到大家嘅交流啊、分享啊嗰啲咯。咁同以前車中泊最大真係車中泊係自己一個人喺裏面嘅，唔會走出嚟噶啦，基本上。咁你唔會同人有交流嘅，係同埋可能會有好多人都好誤會一樣嘢，就係話，我喺架車裏面做乜冇人知。咁而家唔係啊，喺車外面可以共享而家大家所有嘅地方。